大家好，我係6E班嘅吳卓彤。我係6E班嘅歐陽庭偉。歐陽庭偉啊，你中唔中意睇卡通片㗎？梗係中意啦，有邊個小朋友係唔中意睇卡通片㗎？咁你有冇睇過一套叫《沖天救兵》嘅卡通片啊？有，呢套卡通片講一個老伯伯同一個小童軍坐住一間綁咗好多氣球嘅屋，飛咗上天空進行大冒險啊！好犀利喎，啲情節都記得好清楚。梗係啦，我好中意呢套電影㗎。嗰陣我真係綁咗幾個氣球喺張床度，想坐住張床飛上天㗎。咁仲有點啊？咁就梗係飛唔起啦，點有可能真係坐氣球飛天嘅啫？你咁就錯啦，只要有夢想，凡事都可以成真啊嘛。點解咁講嘅？有一個英國嘅男人就真係用咗100個氫氣球飛咗上天啊，仲飛咗好遠添，所以唔好咁快就話冇可能啊。佢飛咗去邊啊？佢其實就係喺南非起飛嘅，佢將張凳綁滿咗氫氣球，然後飛咗25公里，大約就係坐港鐵由上水去到紅磡咁遠啊！咁遠，好犀利啊！我都真係好想去試下喎。但係你怕唔怕高先？少少啦，幾高先？呢個氣球飛行差唔多係2400米咁高啦。咁即係幾高啊？你知太平山喺邊度嗎？知道，咪喺香港島咯。太平山就有500米咁高，呢位先生差唔多係飛到5座太平山咁高啊！咁我都真係要諗諗下喎。不過呢，呢位先生真係好勇敢喎。係啊，同埋佢仲有一份堅毅不屈嘅精神添。冇錯啊，佢同佢嘅隊員真係試咗好多次，到最後一次佢哋嘅氫氣都用晒啦，但係佢哋最後都係成功咗，真係好令人佩服啊！不過各位同學仔千祈要記得唔好亂咁學呢位英國先生啊！佢哋咁做一定要經過長時間嘅研究同埋測試先至可以成功㗎。我哋不如睇睇呢位真人版嘅沖天救兵啦。好啊，去片啦！Right, chaps. Have a good shot, Tom. Thanks, Nick. Oh my God. Broadly speaking, I'm here and I'm flying to here currently. Hopefully I don't end up here or here. How the hell do you feel? That was so cool, man. That is literally the greatest adventure machine on the planet. 大家好，我係校園小記者鄭子晴，我係校園小記者梁銘津。銘津啊，你中唔中意食水果啊？非常中意啊，我日日都食啊。咁你可唔可以用1個字嚟形容下我講嘅水果呢？梗係得啦。開始咯喎，蘋果、爽、橙、酸、西瓜。西瓜就梗係甜噶啦。有個難啲嘅芒果。難唔到我嘅滑啊嘛。最後一個榴蓮。超級臭。超級臭3個字喎。唔得啦，榴蓮已經唔可以用個臭嚟形容啦，一定要用超級臭先得。你咁講就唔啱啦，榴蓮唔一定係臭噶。唔臭嘅榴蓮？榴蓮臭氣熏天，真係令人又愛又恨。有陣時買咗個榴蓮坐巴士、小巴都會好麻煩。不過而家新加坡嘅科學家終於揭開咗導致榴蓮臭味嘅秘密。科學家發現導致榴蓮發出刺鼻臭味嘅原因係一種氣味嘅基因。
只要改變呢一種基因，將來人類就可以培養出一種冇味或者味道冇咁刺鼻嘅榴蓮啦。但係呢個發現都引發咗嗰啲榴蓮愛好者喜憂參半嘅複雜心情，因為有啲人就係喜歡榴蓮嘅強烈氣味，有啲人甚至喺社交媒體對呢個研究發表自己嘅感受，講榴蓮唔臭就唔係榴蓮啦，就好似一個人冇咗靈魂一樣。如果榴蓮唔臭嘅話，我都會考慮下食嘅。可能唔單止唔臭㗎，仲可能會有朱古力味嘅添。朱古力味？係啦，呢班研究人員發現，原來榴蓮係喺6500萬年前由可可植物演變而成㗎。即係榴蓮嘅爺爺嘅爺爺嘅爺爺係朱古力，可以咁講啦。哇！真係唔講都唔知啊！不過研究成功都需要一啲時間㗎。即係榴蓮依然超級臭啦。都係啦。好啦，時間又差唔多啦。多謝收睇《放眼世界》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